各位香港街坊，今日咧帶大家睇呢一套由香港知名品牌發展商新鴻基集團打造嘅一個樓盤啊！你可以睇到啦，我身後呢個盤咧已經屬於一個現樓嘅一個狀態啦。咁呢個盤個位置咧就係屬於我哋中山市嘅東區啊。咁呢個區域咧係非常之巴閉嘅，唔單單咧集合咗我哋嘅一個政治中心啦、金融中心啦、醫療啦、教育啦、辦公啦一體嘅，係非常之犀利嘅一個區域。我哋樓盤樓下配套都係非常之齊全㗎。你可以睇到我哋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勝景上風。咁呢個位置咧就包含咗我哋嘅衣食住行㗎啦。而且樓下咧仲有香港嘅一個巴士直達嘅，可以返到我哋太子、荃灣、屯門等地嘅，交通都好方便。而且旁邊咧仲有我哋呢個紫馬嶺公園，就喺對面。咁呢個公園咧都非常之巴閉㗎。喺我哋中山市區嚟講咧，係規模較大、功能比較豐富嘅區域嚟嘅。平時咧我哋嘅親子活動平時休閒散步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依家開發商咧就有一個非常之利好嘅政策，依家清動一口價118萬，送埋你一個產權車位，非常之筍啊！我哋依家入去睇個情況，同你介紹下，走。OK， 咁我哋依家咧就睇下我哋項目嘅一個區位圖。咁我哋樓盤個名咧就叫易翠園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位於我哋東區嘅宣文東路同埋中山路嘅一個中間位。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區位圖咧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對面就係我哋嗰個紫馬嶺公園啦，對面就佢講到嘅勝景上風，同埋樓下呢度咧就係遠東巴士嘅直通巴嘅一個站點。咁呢度嘅話咧，每日都有好幾班次可以坐翻香港太子屯門嘅，咁然後呢度嘅話咧，就有我哋嘅興中站，呢個咧係地鐵站嚟㗎，廣州地鐵嘅18號線延長線。咁喺明年嘅一個時間開通㗎啦，咁呢條站點咧可以坐翻我哋去到廣州嘅萬頃沙站，然後去翻廣州任何一個地方都到達嘅，非常之方便。咁呢個未開通啦，咁開通嘅話咧就係我哋中山北站。咁呢個站點嘅話咧係已經開通㗎啦，係有輕鐵高鐵站嘅一個站點。咁呢個位置咧可以坐翻到廣州南站。咁南站嘅話咧就接駁翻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嘅一個站點，都係1個鐘嘅一個時間，配套都好齊全啦，交通方便。咁另外10分鐘嘅時間咧，仲包含咗我哋嘅一個商圈啦，包括萬象匯、假日廣場、維和廣場，同埋我哋呢個 Coco City 嘅一個商圈啦。所以講呢個位置咧，包含咗我哋所有嘅日常生活、休閒娛樂、飲食咁配套都好齊全嘅。咁我哋依家咧就睇睇我哋樓盤嘅一個沙盤位走。OK， 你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咧係沙盤嘅一個位置呢一期咧係屬於5B 期嚟嘅，主賣個咧就係81棟同埋82棟嘅，一共咧就有5棟嘅一個洋樓，總嘅戶數咧去到584戶嘅一個完全現樓呢個狀態。佢依家嚟講主賣咧就係81座同埋82座呢兩邊嘅一個戶型咁81座嘅話咧樓層咧就有28樓高嘅，咁82座同埋83座咧就一共有30層樓高。小區嘅花園咧全部搞晒，綠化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容積率咧係只有1.9，非常之舒適嘅。咁頭先講到嘅119萬咧任揀嘅樓層咧就係我哋81座04呢邊嘅一個戶型啦，而且仲送埋產權車位嘅。我哋而家上去睇睇個實景情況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參觀呢個83平嘅2房2廳嘅一個戶型。咁入到嚟咧有個超長嘅入戶花園俾到你嘅。咁我哋繼續咧入到嚟睇呢邊呢個參觀餐廳同埋客廳咧。呢邊嘅話咧就可以整我哋一個餐廳位啦。呢個位置咧就係廚房。餐廳呢個位置咧望出去咧就係朝西北嘅。景觀都非常之靚。好。我哋睇下呢邊咧就係俾我哋一個客廳位啦。咁客廳呢個陽台咧景觀更加正啊！你可以睇到啦，我哋成個中山最繁華嘅富日城啦、Coco City 啦，呢個商圈咧就喺我哋呢個位置望出去成個商業體盡收眼底OK， 咁我哋睇下我哋嘅一個房間啦。我哋呢個房咧整得都非常之好噶，唔單單有一個咁大嘅一個視野嘅一個窗口俾到你啦，同埋送埋呢個超長嘅一個超窗啦，同埋呢個細門啦。呢個細窗整出嚟咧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光猛好光猛嘅一個效果咁呢間房咧就更加正啦，唔單單咧配備咗一個窗，同埋一個咁靚嘅一個景觀陽台俾到你，望出去成個中山，哇，一覽無遺OK， 咁我哋依家咧開發商咧政策都非常之好呢度個戶型118萬，任揀送埋一個產權車位俾到你。非常之靚，有興趣嘅朋友聯繫我，發啲詳細資料俾你睇一睇啦。